係咪摁唔喐啊？唔係摁唔喐啊！個醫生叫我換老婆啊！點解咧？你摁得犀利得滯係咪？即係佢有少少冷淡嗰種嘅。哦，咁佢冇叫你換老婆，你唔好噏得人噏，係你隻閪仔鹹濕啫。唔係我鹹濕，即係從結婚從拍拖到後邊都係我去主動，佢從來冇主動過。咁因為佢然後呢含羞答答啊嘛。但係含羞答答又唔係點講咧？咁佢俾你磨合咪得咯？磨咗十幾年，跟住後邊呢幾年就乜都冇得磨啦，都冇得磨啦。俾你磨到絕經，你點磨先啊？屌！而家冇得磨，2年冇磨過啦。咁俾你磨到絕經，佢點磨先啊？未直經，佢先係42、3歲。哦，咁後生嘅咋？係啊，咩磨到絕經晒。咁點解磨唔到啊？你話俾我知，係佢話唔俾你磨定係點樣啊？佢而家唔俾我磨啊！咁你3年啦，我都冇磨過。你問下佢點先？你問下佢，你點解唔俾我磨啦？你有冇同佢傾過啊？上班咧，佢都唔同我傾，上班佢都唔同我傾，即係點啊？你即係肯定佢上班，你肯定係同佢有矛佢換盾。咗份工，咩工啊？佢換咗份工，咩工啊？就係喺物業公司嗰啲物業公司嘅嗰啲管家之類嗰啲。哦，咁佢扮得靚唔靚㗎？中唔中意打扮嘅？唔靚嘅，唔扮靚嘅，唔扮唔扮靚嘅，靚嘅，咁即係冇出軌啦。應該唔會出軌。咁佢唔會出軌嘅，佢點會無啦啦唔俾你磨嘅咧？我就係咯，你有冇同佢傾過啊？你話我正常㗎喎，大佬，你冇理由唔俾我磨㗎喎。佢話佢翻嚟好攰啊。咁你攰嘅話，你有冇條件唔俾佢做嘢啊？佢又係正常上落班，咁你可以同佢傾㗎嘛？你話我先至40幾佢都唔歲，同我傾佢一同我同佢傾又同我嘈交，佢叫我去自己出去揾，哦，佢叫你，佢唔介意，叫我去揾喎。佢唔介意。係啊，咁其實都好悲哀，好難受嘅呢個哥哥。你哋話俾我知，你以前有冇出過軌㗎？兩三年冇啊。咁你又冇出過軌？我個人咧又唔差嘅，我自己講嘢㗎，唔知我咧就係喺有單位嘅，即係有穩定收入嘅，有我知道喺啲國家某啊嘛。係。咁佢都唔俾你整嘅，你一表人才，四肢發達，頭腦又唔簡單，屌佢唔俾你磨嘅佢。我1米79，我1米79㗎，個人咧就係163斤，165斤到啦。我聽你把聲音又好聽咧。個人都唔差嘅。你有冇改變過你啲方式啊？佢都唔同你溝通，你點講改變方式啊？依家翻去個細路仔翻咗學係咪先？你幾多個細路仔啊？晚黑翻去咧，我2個嘛，一個大一個16歲，一個12歲嘛。咁老實講啦，咁你要唔要同佢過先啦？老實講，你自己磨唔到，你忍唔忍得到就係咁簡單。我而家就係諗，需唔需要同佢過？咁你可以同佢傾噶嘛？你話如果既然走唔到我去嘅，我正常男人嚟嘅，我冇理由辣閪都冇得，我冇理由冇得辣噶。你笑乜嘢哥哥？唔係啊，你一粗口我就笑啊。嗱，你咁你都話我粗啊？你頭先唔係粗咗咩？你老婆講唔講噶？老婆從來冇講過。我話俾你知，你搵到一個咁樣嘅老婆，辣到你半死咯！唔好意思，我又講錯嘢。我真係俾佢谷爆咗啦，真係。冇理由啩，我冇谷過你喎。唔係你谷爆，即係我老婆谷爆咗我啫。
係啊，好辛苦噶個人啊，2、3年咯喎，係咪先啊？你係一隻公啊，你都溫啦，溫溫頓頓啦。我一隻狗公啊，我走出邊啊，我都會肥肥啊。咁我一個正常男人，你又要我3同4德，係咪先？我又有好工作，我又冇做對唔住你嘅嘢。你話好歹啊，你都俾我甩忍啊，忍你都冇得甩，咁你點樣啊？我而家咧，我就想同佢離咗佢。咁你有冇諗過對兩個小朋友啊？我同佢講過，即係話我話一人一個咯。佢話佢帶仔，我帶女，佢都冇意見。其實我都接受嘅，我都冇意見，做埋俾埋間屋俾佢，即係廣州間屋俾埋佢。我喺鄉下我自己又起咗自建房啊嘛。啊，佢都冇意見。佢意見咧就係要攞個仔同埋攞廣州間屋。啊！而家住緊間屋，我都係想都俾埋佢。咁其實你哋都傾好啦，有咩好傾啫？有咩話啱唔啱啫？咁你又想甩，佢又俾唔到你甩，佢又無可奈何，係咪？就係咯。咁你而家係咪唔捨得啊？唔係唔捨得，我都幾捨得㗎。唔係話捨唔捨啦，老實講。咁你連上嚟，你矛盾點喺邊度啊？你自己都已經決定咗咯，為咗係咪先？為咗呢個春宵一刻，我願意放棄咯，因為你又唔俾我，或者可以連你老婆上嚟傾下嘛？佢唔會嘅，你任何人打電話，佢即刻冚你電話嘅，唔會話咩？佢話你黐線嘅。咁佢性格到底係點樣嘅咧？點解可以咁樣做到咁樣？係啊，就係成日又唔溝通，又唔出聲。咁你到底自己有冇問題啊？我之前俾佢拒絕過好多次，即係前幾年啊，佢拒絕我咧，我一抱住佢咧就個心頭好跳，撲得好驚嘅。哦，你係縮咗係咪？係。即係你抱住佢，你點解會驚咧？我就好似做賊咁嘅，我唔知啊，我驚佢拒絕噶嘛。其實咧，你個老婆都好大問題嘅，即係你前幾年抱住佢，佢就會抗拒你定係點樣啊？係，踢開我，然之後你就鳩縮啦。跟住拒絕多幾次，我就驚咗啦，可能就心卜卜跳啦，跟住就縮鳩，就一啲興趣都冇啦，縮鳩咗係真係你講真係縮鳩。然後咧，我去睇醫生，將呢啲問題講俾醫生聽，醫生話你換一個人試下，叫佢換一個人試下。翻唔到轉頭咯，翻唔到轉頭啦，因為你已經縮鳩啦。係啊。你明明係一個濕鳩白虎嚟嘅，而家變成縮鳩咯。係啊，唔係喎，我朝早話仲好啊，一柱擎天嘅喎。我知你擎共噶嘛，但係你面對唔到佢啊嘛，你一見到佢，你就縮鳩窒佢啊嘛。係啊，係呢種現象。你不如放過自己，亦都放過大家啦。如果咁樣嘅話，好難受嘅，叔。係啊。係嘛？咁醫生都叫你咁樣咯，我俾個安慰你嘅啫。咁你話我能夠我做住方丈，佢做住貧尼咁樣，我哋可以咁樣過啫。佢住東廂，我住西廂，見咗面一拜天地，我哋變成變成隔離鄰舍，咁我哋繼續過啫。但係唔係啊嘛，你先46七。依家又存在呢種問題。咩問題？我即係翻嚟，我即係好正常上落班噶嘛。我上落班翻嚟，我就會煮飯食噶嘛。啊！佢從來呢4-5年都冇點煮過飯。唉，個心已經唔喺你嗰度啦。唔好講懶唔懶啊！你哋之間如果唔願意連上嚟傾，亦都唔願意好好地溝通嘅，你就為自己而活着咯。咁你話諗到細路仔嘅，咁你哋都傾好啦，有咩好傾先啫？啱唔啱啊？我又唔知揾啲咩人先可以整到佢回心轉意，或者係回心唔到嘅，佢都唔俾你屌。點回心啫？你見到佢你都縮，咁你點回心啊？因為我指導你哋兩個啦，你願唔願意啊？嗱，我指導你哋兩個啦，我願意噶，你願唔願意俾我指導你哋兩個啊？
點指導啊？屌，梗係教佢做人嘅道理啦。我又驚佢唔知服唔服從你哋嘅指導咧。點會唔服從啫？我大把女人啊，叫我指導佢嘅，都唔知勒到佢半死。仲有一個我唔知做到啱唔啱。嗯。之前咧佢就叫我，之前啊我啲工資啊嗰啲嘢全部俾翻佢嘅，俾佢即係放喺佢嗰度嘅。哦，你啲工資係收入啊？咁你而家咪分咯，每人一半咪咯？唔係係咁樣。我之前嗰啲收入啊，我都係即係俾佢同即係佢管嘅。然後咧喺10年前，我就話要將佢嘅戶口轉過嚟廣州，同我哋一齊。我已經去派出所，即係去辦理中心，乜都搞掂晒啦。即係話叫佢翻去轉就得噶啦。佢又唔肯。點解咧？佢話叫留嘅戶口翻屋企，喺屋企。佢話佢屋企嘅人啊，戶口唔喺屋企啊嘛。佢話叫要保留佢自己嘅佢啲兄弟姊妹嘅老豆嘅戶口都轉咗出去啊嘛。移咗民係咪？全部移咗民剩翻佢係咪？差唔多啦。咁你糾結啲乜嘢啫？你哋都分咯。係啊，我都唔知分唔分好，我而家喺度糾結。咁你又冇得屌，咁你分唔分啊？係啊。你忍唔忍得住啊？嚟直播間嘅朋友仔俾啲意見佢啊，幫我打下字啊！你需唔需要我請啲三姑六婆上嚟啊？係啊，最好。你有冇啲人啊？你嗰啲滅氏租啊，嗰啲人啊，你連上嚟，嗰啲滅氏租啊，嚟滅氏租啊，嚟嗰啲啊，啲三姑六婆咧，平常心嚟。史丹尼啊，你要唔要連上嚟個史丹尼？有冇人啊？連下上嚟咧，俾啲意見呢個粥咧。我咧就覺得和和平平就得啦。咁你又想要呢個，你又想要食蚌，但係蚌你又冇得食啦，蚌就變成咗發財蠔豉啦。咁你都要乜嘢啦？個正常男人嚟嘅，79年嘅。快啲啊！有冇人連上嚟啊？今日嗰啲閪佬唔願意連上嚟嘅喎，一面支持啊！咁唔係話一面支持，咁呢個哥哥咧都幾老實啦，係咪啊？連某連上嚟啊！我冇教人離婚嘅喎，大佬。阿芳芳，不如你連上嚟啦。咁你啊，一個40零歲嘅女人，男人你又冇得去督，係咪？咁佢又想去督，咁你點樣咧？要麼出軌，要麼拜拜嘅啫喎。啊！今日冇人夠膽連上嚟嘅喎，你話死唔死火喎？佢話你冇講實話喎。啊！仲有個問題，我未講晒。仲有一個咧，就係佢一直叫我換屋。我依間屋係2間房噶嘛，即係2房噶嘛。佢一直叫我換大啲，換3間。但係咧，我都係想換嘅。我就係驚換咗之後咧，乜都冇，俾咗佢。所以咧，我就逼住我就翻到鄉下起咗間。哦，即係你其實你自己都有打算㗎啦。就係咯，我就係如果係佢真係我哋2個真係分咗，我就準備將呢間屋俾佢，我就到時我就翻鄉下。其實你自己都有打算啦，有人話主播不會回答叫人哋上嚟啊，我咪回答咗你咯。咁你好似你咁樣嘅，你想要乜嘢，你自己心裏邊知道你想要乜嘢噶嘛？咁你強扭嘅關係唔甜嘅，佢又唔俾你去食蚌仔嘅，係咪？佢又唔中意鳩姐仔嘅。係啊。咁你我都話啦，如果你可以過住落去嘅，你乜柒你都唔做，就咁兩個就咁過住，你覺唔覺得好啊？佢又唔願意同你溝通，我就驚過唔到啊！咁你過唔到落去嘅，咁你咪夾硬過，你辛唔辛苦啊？你40零歲，都幾辛苦下嘅。咁咪咯，你除非你唔鹹濕嘅啫。我叫你老婆連上嚟，你老婆又唔願意連上嚟。多謝你啊，用448。佢唔會同人哋溝通，佢唔會同人哋溝通嘅，好少同人哋溝通嘅。咁其實你究竟有冇出過軌嘅啫？咁多年嚟，我冇出過軌。3年咯喎。
係啊。唉，打到好暈嘅，我好明白噶，即係自己打自己啊，打到自己暈暈頓頓啊，唔得噶，好辛苦噶。我朝朝都打，唔係，我話我朝朝都話乜嘢？老早第一咪，我又唔打嘅，唔打嘅。咁你咪傻咯，你自己又唔打，你唔暈嘅咩？好陰功噶。然後去睇醫生啊，醫生叫我話要盡快用啊，唔用就過期噶啦，咁啊。係啊，真係噶，借雞噶，倒數第一咪。借雞嘅。倒數第一咪，你好出聲咯喎。喂，係你點啊？阿靚女，你俾啲意見咧。係咪我啊？係你啊。幫我分析下。我第一次連麥。咁你講啦，你笑乜柒？唔係啊，我覺得呢個男嘅有啲好笑。有咩好笑啊？咁佢都好難噶喎，40幾歲，79年噶喎。係啊，我知啊，但係呢，佢話佢老婆唔同意俾佢咩嘛。係咯。我想問下呢個點稱呼啊？你唔使問佢點稱呼啦，佢願意講，佢都講咗俾你知啦。我想問下，如果你老婆冇俾你嘅話，咁你有冇諗過去出邊偷食啊？就係有賊心咯。有賊心冇賊膽咯。冇賊膽。就係啦。咁證明佢都係一個三觀比較正嘅人，為咗呢頭家，佢都唔夠膽亂去追出邊嘅嘢。咁又係喎。係咪先？3年咯喎，大佬啊，縮鳩噶咯喎。但係好多男人係冇忍得住嘅喎，係頂唔住嘅喎。有啲人3個月都頂唔住啦，更何況但係佢忍喎，佢一直忍喎，佢忍耐力好喎，因為佢自己有單位嘅。係啊。咁咪咯，咁姐姐你俾啲意見佢啦。我冇意見啊，但係我覺得嗰個女人啊，實在。你冇意見嘅，你連上嚟做乜柒？我第一次連麥，我好奇啊，連下啦，傾下。你好奇啲乜嘢？你好奇我啊，定係好奇個男嘅？好奇你啊！點解你要好奇我？係啊，好中意聽你個故事啊！你唔係因為我靚，所以你好奇我喎？唔係啊，中意聽你講話傾偈啊！講我嘅問題，講我嘅問題，好嘛？講我嘅問題啊，同我分享下好嘛？嗱，呢隻生魚輝咧，佢可以幫你分解嘅，因為佢咧都40-50歲噶啦。咁我唔知佢老婆掂唔掂水噶啦，叫個男人上嚟，我就話俾你知順其自然啦。因為我人生在世，我冇理由唔篤噶嘛。我問你一個問題，即係你老婆就2個問題存在嘅，要麼就係性冷淡。誒，你改個名，乜嘢冷淡啊？我話俾你知，你唔好講呢個字喎。要麼你有冇發覺佢出邊有冇人呢？佢應該冇姐姐放我落去啊，姐姐，你唔聽啦？唔係應該嘅，呢啲如果有呢，就有咁嘅現象出現嘅，明唔明啊？你要弄清楚呢個問題先得。我唔知係佢對我冷淡啊，定係佢個人本身就冷淡。因為我識得佢嗰時，即係我哋拍拖嗰時，我都覺得佢係有少少冷淡，即係次次都係我要求，唔係佢唔會話主動。你不如咁樣啦，你俾多次機會大家啦，揾個燭光晚餐嘅時候，然之後咧，你可以帶佢啲黑掹掹嘅地方。有冷淡呢個問題嘅。冷淡係因為你自己冇一隻加藤某英之手嘅啫。我同你講，唔係啊，即係等於話得你主動嗰個，即係等於得男方主動嗰個。咁你主動你要辣人先得㗎，個女人辣人你先至肯俾佢契㗎，你唔辣人嘅話你死火㗎嘛，大佬。喂，但係始終都冇理由咁抗拒嘅喎，咁你有細路仔㗎嘛？咁你都要俾佢辣人先得㗎，你要辣先得㗎，大佬啊！你都唔辣嘅，我點俾你契啊，大佬？有幾多個啊？有幾多個？兩個。即係正話結婚嗰陣時唔係，即係唔係咁嘅。唔係就係呢3年先係咁嘅。你老婆有幾大？42、43咯。做咩知恩啊？你咁後生？正常嘅，唔係好啱嘅喎。邏輯唔係好啱，42、43歲唔係冇可能冇咁冷淡嘅喎。唔係啊，係咪我練咗上嚟啊？係啊，我好好奇啊，哥哥點解你會俾咁多嘢俾個女嘅？你差唔多乜都俾晒佢喎，點解？好神奇。唔係啊，即係。佢話要同個仔一齊生活啊嘛，個仔跟佢咧就要，我就覺得應該有個地方俾佢住噶嘛。
咁你唔使，咁呢啲都正常嘅，主欣，呢啲都好正常啫，即係兩公婆。然後咧，你俾間屋佢，我覺得好正常，但係我感覺佢好似俾好多嘢過個女嘅，好似贖咩罪咁樣嘅感覺。係咪贖罪喎？人哋話都唔係贖罪啊。然後咧，仲有一個咧，我就係佢同我即係結婚嗰時咧，我就即係屋企環境冇咁好嘅。哦。就係咩彩禮嗰啲咧，就冇咩彩禮嘅，因為咧佢咧就係喺其他地方過嚟，即係通過人哋介紹咗之後咧，佢又過嚟見咗我，然後咧佢將嗰邊嗰啲屋，即係佢將嗰邊嗰啲佢工作啊辭咗，佢過嚟跟我，明唔明啊？哦，我可唔可以講講？啊，你又講啊，你又講啊。我講講我自己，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婚咗10幾年啦，佢係我第一個男人嚟嘅。哦，咁好啊！我係點樣咧？即係我同佢咁耐，我未試過高乜嘢錢。點解你冇試過？你自己乜你自己啊嘛？我自己乜我都乜到自己高啦。我自己乜係會，但係我同佢係冇試過。因為你冇老婆會唔會我同你講啊，我同你講唔得噶，你一定要自己乜你自己先得噶。我有乜啊？即係我同佢你咁樣啊？你明唔明啊？你一邊俾佢搞住你，你一邊你自己乜咧，你就會嗨噶啦。如果唔係好難噶，我同你講乜慣嗰啲人。我唔會做唔出呢啲嘢。我唔知係咪點解會做唔出啊？你要乜先得噶？你一定要乜啊？我唔知啊，我對呢啲係真係冇乜大興趣噶。你不如問我啦，我指導你啊。係噶，小丸有啲人好懶，有呢啲人嘅，懶乜鬼淡啫？你只要你乜嗰粒核仔，佢就會好噶啦。你做嘅咁，有啲嘢你一啲興趣都冇。你後生女又唔有噶，真係有噶。你自己乜唔中嗰粒核啫，大佬。我好似有啲理解佢老婆咁嘅乜嘢咯，但係我又唔仲有個咧，仲有我因為我知道我老公有需求嘛。開緊片嗰時咧，佢就喺度睇手機。睇報紙係咪啊？差唔多。會唔會有情況啫？而家呢個問題個邏輯會唔會有情況啊？出邊啊？曾經嘅護士長，你講。阿靚仔啊，你會唔會出邊有情況啊？乜鬼放啫？我都話你唔識咯，一定要選中粒核嚟乜先得噶咯。借你就你識啦。你俾我講句啊，我大聲唔到。其實咧，阿哥哥。阿姐姐，係你哋對方咧整唔到個 G 點啫，整中個 G 點。整死核突佬嚟㗎啦，閪仔！但係阿朱茵啊，但係我老公成日睇嗰啲嘅喎。睇嗰啲都冇用㗎啦，唔好講呢個太離譜啦，有風㗎。因為佢睇呢啲咧，佢睇呢啲，但係佢搞你嘅時候，佢唔識得去搞啊嘛，你明唔明啫？嗱呢一樣嘢我係有發現嘅。睇都唔會睇呢啲嘢。一個理論上邊。一個理論一個操作係兩碼事嚟噶嘛，但係我老公操作唔止我一個女人噶啦嘛。點解啊？咁佢有前因。佢係我第一個，但係我唔係佢第一個嘛。但係你要識得個構造啊嘛，我都話啦，倒數第一米邊個嚟噶？男定係女嚟噶？你好出聲咯，倒數第一米嗰隻嘢喎。2零？唔係嘅，2零4蚊。2零我俾你上嚟2零，唔係啊，4蚊嘅2零，下邊嗰隻唔係2零嚟嘅。唔係，你話睇嗰啲片，佢都從來唔同你睇呢啲嘢嘅。嚇？唔同你睇片。佢唔睇呢啲嘢，因為佢含羞答答啊嘛。你問我啊嗱，我都唔知幾次報告啊。嗰啲嘢冇呢啲現象出現啦。嗱，哥哥，我想問你一樣嘢啊，可能比較私隱，你係改定唔改嘅先？哎呀！咁佢肯定舉啦，水啦大佬。咁係咪你唔夠持久先？哎呀，梗係遲啦大佬。唔係，嗰度冇問題嘅，唔係嗰度冇問題。嗰啲膝頭哥都甩埋皮啊！哎呀，叔係因為佢抗拒佢心理白白聲，佢驚住人哋拒絕啊。喂，會唔會你好似我咁嘅情況，即係話你冇令到你老婆高咩過咧？都話叫你用隻手咯，粒核啦，大佬啊，絕種粒核先得噶。多謝秀梅，你好金吉。喂，你好啊，蕭姐姐。係。喂，哥仔，喂，我個人意見啊，俾我講埋最後。你等下先啦，呢個養狗嘅，你識個鬼咩？你等下金吉哥啦，男人嚟噶。
等啊！我講埋呢句落咪，我女好似要蘇醒。嗱，哥哥教你一點啊，你揦佢，用個嘴忍住。死我咁嘅真係嗰個威佬。俾佢打死都有份啊！依家都冇啦，依家分房住咗2-3年啦。依家我今朝兩個人根本上都冇溝通啦，依家。唔係，喂，哥仔，我幫你分析咗先，嗱，首先咧，我頭先唔係好贊同阿輝哥、阿水賊輝哥講嘅嘢嘅。其實咧，有好多女性咧，唔係一定出邊有男人先唔會搞嘅，只係咧有陣時係啊，其實咧佢自己唔去睇啊，佢激素有問題啊。唔係啊，其實冇錯，應該係激素問題。嗱，我激素我應該覺得係激素問題。唔係，我講埋先，我唔係代表女性啊，只係咧有陣時咧女性咧有陣時壓力大咧就唔多想有呢啲咁嘅嘢㗎。嗱，我同你講先啊，你等埋金吉哥，好似我呢啲咁樣嘅人啊，我紅色激素過高嘅，我有時咧我就變成男人嘅，你知唔知啊？嗱，呢個哥哥仔佢根本就冇咩壓力嘅，聽佢咁講就冇咩壓力嘅。佢冇壓力，有咩壓力？經濟冇壓力。啊，一個就係冷淡，一個就係出邊。唔係壓力呢樣嘢咧，唔係一定。嗱，你聽我講，壓力唔係一定係錢，唔係一定係。梁仔，我有冇帶我蘇跑過嚟啊？死啦！可能好多嘢，但係都唔緊要。但係咧，我而家咧係要解決個方法。嗱，我覺得萬事萬靈嘅一招，其實咧你咧唔好事前咧一猴擒咁樣去做，可能你太太咧又唔中意嘅。死啦！冇帶蘇跑啊，幾多蘇喎？聽我講。唔係，依家係探後。你聽埋我講先，開唔開片係後期嘅事。依家只要兩個人連溝通都冇得溝通，我想鉗啲唔係唔使溝通。嗱，我都係嗰句，其實咧前奏咧係好緊要嘅，真係好緊要。唔係叫你摸佢喎，我叫你買支按摩膏或者按摩油，你試下同阿太太練下骨先。我老公都有呢啲嘅，但係我真係冇 feel 啊！你聽埋我講先，俾你買得新咁滯，仲講嗰啲你又冇嗰啲使咩叫難民咧？唔係，嗱，聽我講先，你聽埋我講先，我未講完。一次唔得兩次，唔係叫你練骨啦，係幫佢按摩，可以幫佢鬆弛下啲肌肉。我話你咩？慢慢地咧，就會接受翻個肌膚之親噶啦。其實10個女人9個女人咧，係即係10個女人咧9個女人咧，如果冇掂開咧，有陣時好抗拒噶。我相信你呢個咩奶製咖啡啊？我同你講啊，佢都好似想避開你咁咯，按照佢咁講嘅。你呢個下倒數第一啦，倒數第一咪咁啊，叔你又講啊，同埋咪先，我想問多句。喂，我想問下呢個男士，你有冇體味㗎？冇啊，我冇。係啊，有啲人咧好鬼大陣味，我嗰啲死人咧臭狐味啊，溫到你死啊！我坐的士嗰陣啊，聞到呢個肥豬公啊，幾大陣味啊！或者口氣有問題啊，口氣好大陣啊，食開大蒜啊嗰啲嘢，有陣時啲嘢都好抗拒喎。冇。我撩啲牙先，你講呢啲人，我又話口臭，我又去睇嗰啲內科啊，睇嗰啲腸胃科我都睇過。我之前話老婆話我口臭，跟住我又去醫院睇，醫院話冇咩問題啊，冇咩問題。其實唔係咁樣噶，其實咧都有個小巧妙嘅。咩巧妙啊？本身你哋都係老夫老妻啦。其實而家佢對你咁抗拒，肯定係有啲原因嘅。咩原因啊？當然除咗心理上某啲原因之外，其實你其他都可以考慮一下。你可以用一啲特殊嘅嘢嘅，所謂特殊嘅嘢咧，肯定係要喺佢精神。唔係，首先係咁樣，因為佢都埋唔到身，你點樣震佢咧？咁咪就係呢個佢都要。咁你唔好話嗰啲嘢震鳩踢佢啊嘛！埋到身係另外一回事。唔係，你聽我講埋先，因為好簡單嘅，其實就係啲生活情趣。舉個例子，你哋會唔會話，譬如話喺屋企食飯，你家分房瞓噶啦嘛？但係你會唔會話食飯食晚飯嘅時候，或者食宵夜嘅時候，飲啲紅 wife 咧，或者飲啲 beer 咧？佢從來唔掂呢啲嘢嘅，大家佢從來唔掂呢啲嘢。從來唔掂呢啲嘢，即係佢冇呢方面嘅情趣係咪啊？佢唔中意飲呢啲嘢。冇。平時有冇啲咩所謂咩情緒價值俾到你老婆？冇，一啲情緒價值都冇。唔係啊，其實我反而覺得咧，我講你俾你老婆啊。我經常飲㗎，我經常會。咩儀式感啊嗰啲，咁咯。係咯，好似話今日聖誕節啦，咁樣你煮個西餐俾佢，或者係咪啦？點下蠟燭，送份小禮物咁樣。想煮啊，餐嘅唔想煮啊。
係啊，點講咧？我覺得最後嗰咪，我覺得佢講得冇錯。其實好多嘢都會有啲原因嘅，當然唔係一定指你係出軌啊或者咩嘢。好似我對我老公咁，其實我覺得我係有啲生理性原因。咁你可以其實咧，有時女性係有啲壓力㗎，唔一定係出軌先會有啲咁嘅情況。係絕對唔會，因為我自己知道自己事。咁我想問下你啦，妹妹，咁你如果嗱，我話俾你知，你哋如果你唔俾你老公搞嘅結局咧，就係咁樣噶咯喎。就所以我唔會抗拒，我知道男人係需要嘅，我唔會抗拒。所以你睇下報紙嘅時候，你可以一邊睇報紙，你一邊咁咪咯，嗱，你話你啱完未？係嘛？你啱完未？你可以咁噶嘛？自己講得啱啦，即係假如你唔係好想都好，即係等於你又冇你又唔會話唔俾佢啊嘛，係嘛？變得唔同咗啦。咁佢要咁咪幾句咯。係冇錯，你做啲講解咯，即係你再要話俾佢啊嘛。如果你老婆睇，仲有一個問題，仲有一個問題，你咪出聲住，根本上即係根本上你咪死出聲。我問你，你到底有冇過？我過㗎。你假嘅係咪？係啊。個造假都有個造假㗎。係咪咁講啊？嗱，我正話嗱，夫妻生活就係咁樣嚟噶啦。嗱，頭先我從來都未，我從來都冇聽佢過真係。佢根本佢避開你喺度，你都做得出嚟嘅，你陰公啊你！避開你喺度，你咪炒就原因咯，將自己啲細節問題再列一輪。其實係好多細節嘅問題嘅。如果係咪咁講啊？我講唔晒嘅，因為真係要有啲原因嘅。我就唔講我自己問題啦。我問你啊！你假叫佢冇話鳩柒你啊！佢知個屁咩？小賢姐姐，係咯，你滿足到佢得噶啦，係咪？你真係好簡單嗰啲嘢。咦，真係太痛苦啦！原來你咁可以假嘅呢個女人。多啲付出啦，都係嗰句啦，唔好一埋牙啦。我成日都話，頭先我講緊按摩呢樣嘢咧，只係幫佢鬆弛下。講真啦，付出用啲力，付出下，其實老婆會感覺到嘅。誒，感覺到俾你啦，你睇下佢俾唔俾你先咯。你根本上佢都避開咗你喺度啦，好唔好？所以咪係咯，你唔好有諗住呢樣嘢先，你幫佢多啲付出多少少，頭先下邊嗰位哥哥仔都啱噶。喂，燭光晚餐啊，整杯紅酒，佢唔飲紅酒嘅都氣氛，氣氛都搭夠啊！你有冇情緒價值俾你啊？你老公？冇㗎，冇乜情緒價值。即係你價咁樣睇報紙，其實就係咁樣咯。如果你冇乜情緒價值俾到佢，關鍵就係要個氛圍。要個氛圍，因為你本身埋唔到身嘅，你只能夠氛圍。埋唔到身嘅，有啲嘢，譬如話係你兩公婆先可以做嘅。我今朝煮早餐啦，你番薯味，佢一行出門口，即係我煮早餐蒸嗰啲番薯啊嘛，然後咧佢一出咗，即係佢醒咗出咗嚟之後，佢話：成屋都係番薯味，臭到不得了。哎呀，本來我心情好好嘅，俾佢一講個聲，我今朝出去上班，我就一啲心情都冇。咁你可以咁講噶嘛？你話已經討厭你喺度噶啦，已經。哎呀，生唔飛，你可以話老婆，你中意食乜嘢，我第日幫你買過啊咁啊嘛。然後咧煮飯，我成日煮飯噶嘛，佢唔煮飯噶嘛，我煮飯咧，佢話成日都煮我中意食嘅。然後咧佢唔中意食咗好啊，佢仲帶埋啲細路仔，佢話唔好食嘅，跟住點外賣，點肯德基啊，或者係點出邊嗰啲咩嚟食。呢位哥哥仔咧係一個好直嘅人嚟嘅，真係好直嘅人嚟嘅。連唔到你啊，豪謙，你個號。仲有一個啊，即係成日啲即係週末翻嚟啲細路仔翻嚟之後咧就點嗰啲什麼臭豆腐啊，什麼燒烤啊、奶茶啊嗰啲。連唔到你啊，豪謙，做乜鬼啊你？反正佢每個週末都係點嗰啲嘢翻嚟俾啲細路仔喺度食嘅。到9點幾啊10點幾。哥哥，我同你講一個問題啊。咩啊？哥哥，你老婆有冇信仰問題㗎？啊？冇。真冇定假冇？你知唔知㗎？應該冇。你唔好講應該，嗱，我話俾你聽，我有2個朋友，佢老婆都係有信仰問題嘅，其中有一個咧。就已經係直頭係抗拒嘅，因為佢個信仰係抗拒嘅。有一個咧只係初一15嘅啫，所以我上嚟就想問你，最好了解清楚你老婆有冇信仰問題。
你明唔明我個意思啊？一唔覺得太大。信仰佢都唔使食嗰個炸雞翼啊，炸乜嘢啦，倒數第一咪。唔係㗎，唔係㗎。唔係喎，佢講個信仰係話初一十五唔可以做嗰樣嘢喎。佢講唔係有我有兩個嗱，小月，唔係等我講嗱，我有兩個，一個老婆就係初一十五都可以，另外一個係1年365日都唔得，因為佢有信仰問題。你嗰啲已經絕晒經㗎啦，阿平常心你啲朋友。小月，人哋已經20年齋啦，佢都叫個老公出去，佢唔理㗎。因為佢講明㗎，我有個信仰問題喺度，所以我上嚟同阿哥哥，你最好同你老婆溝通，睇下係咪有信仰問題，哥哥。如果佢有信仰問題，佢冇可能自己住埋一齊都唔會表現出嚟㗎嘛。係啊，你最好溝通下咯。我覺得即係我個人講啊。倒數第一咪係咪豪謙啊？佢有信仰問題，佢都唔會自己收埋啦，表現出嚟啦，住埋一齊㗎喎。唔係啊，倒數第一咪啦。我講聲啦，小月，因為佢係生完小朋友先至有信仰問題。我兩個朋友，兩個街坊都係生完小朋友，突然之間佢有信仰問題啊！我唔知點解嘅，佢真係咁㗎。正常人講㗎，佢冇事嘅，就係信仰問題啫嘛，冇嘢㗎。我好認同你阿寶啊，係嫌棄唔愛了啊！嗱，啱先呢個姐姐咧，佢就算佢冇嗨啦，佢唔嗨，佢都夠膽喺佢老公面前一聲嘅假但係佢連都唔辣都唔俾你辣，咁你就死啦！倒數第一咪豪謙，你講嘢。小燕，我就叫佢翻去同佢老婆傾下，係咪有信仰問題，就係呢樣啫。啊！咁你傾咗，你有信仰問題，我唔俾你屌啊！咁你點啊？我又想屌啊！咁你點啊？咁哥哥，而家你其實哥哥都有心裏邊已經有答案係要分㗎啦，分咁又唔係佢上嚟講乜嘢，又分咪分咯。你覺得你唔得嘅，我唔做和尚，我要分你咪分咯。咁你仲上嚟問阿小圓，小圓識條鐵啊？小圓係大姐仔嚟嘅，識㗎，你仲叫阿小圓教你知？即係究竟自己錯誤咪還係對佢上嚟問小圓㗎嘛？冇啊，其實你啱嘅，哥哥隨緣走得㗎啦，你係唔捨得㗎啫。倒數第一咪豪謙，你講嘢。佢平時同佢老婆生活嗰啲習慣啊，佢老婆都已經有啲討厭佢啦。做一個女人，生活習慣一討厭咧，就唔會有嗰種想法。係啊，直接我頭先已經講咗好多次，係佢已經討厭緊你喺度啦嘛。煮嘢都討厭啊！呢個女人根本都唔愛你。挑呢度毛病，咪仲有咩手得出嚟？我話俾你知，如果我愛你啊，你個屎倉啊有屎溝嚟，我都幫你掹埋啊！冇錯啦，係啊，應該係咁。啱啊，我一個人就係咁嘅。但係我曾經聽過一個人哋話打呼嚕啊，即係如果佢聽唔到佢把聲，佢都瞓唔着啊。呢啲係生理性嘅討厭，爭鳩出你。哥哥都係嗰句，如果你做咗呢啲嘢，佢都係唔中意你嘅話，你唔好分得咁簡單喎。你係都要揾出個原因出嚟喎。如果我係你，都要揾個原因出嚟。直接同佢傾咯，問下佢咯。咁佢唔講嘅，咁你硬要都冇辦法㗎。呢個咖啡師可以咁樣㗎，你唔講冇問題，佢唔會同你講嘅。但係你有必要譬如話你跟下佢尾，睇下佢識啲咩人，因為呢啲普遍80%以上係有啲咩所謂嘅男閨蜜喺度同佢。譬如話你中意食嘅係啲正常嘅中餐，但係佢又中意食啲煎炸嘢啊嗰啲嘢，即係大家呢個概念都唔一樣啦。所以呢啲嘢一定要揾出嚟，唔揾出嚟嘅話。而家我同你講啊，我有事啊，我落麥先。因為即係方案佢自己都用過㗎啦，而家佢已經去到係每人走頭喺度㗎啦，已經係咪各方面啲嘢都傾好咗㗎啦？基本上係盡頭㗎啦。喂，三家姐，係啊，你講好晒啦，各方面都講好晒，已經即係基本上係各行各路喺度啦。其實我覺得佢而家係已經係單向係咪咁講啊？幾年啊？你知唔知你太太咧？李榮，你知唔知你太太咧最緊張係啲乜嘢啊？啲細路仔咯。啲細路仔，你對啲細路仔好唔好啊？佢但係對啲細路仔啲學習，佢又唔重視，個成日即係個細路仔要手機嘅買手機，成日又要翻嚟咧就俾個平板佢哋玩遊戲。咁你係咪成日鬧佢啲仔女啊？如果我唔中意咁樣噶嘛，我就話冇俾佢玩啦，等佢啊會影響佢學習啊之類啲嘢。唔應該同佢講，你明先生，你聽我講，你明先生，你呢方面你就要改下啦，你明嘛？
你呢方面就要改下，就係你老婆討厭咗你，你老婆就係討厭你撈叨佢，明嘛？我呢2年我都唔出聲㗎，佢中意點就點樣㗎。你2年啊嘛，但係你3年前，你之前唔係啊嘛。好似今年6、7月份咁嗬，5、6月份個大女考高考即係中考，佢連中考揀學校啊，去睇學校嗰啲嘢，佢都唔參與喎。佢話佢唔識，佢唔參與。佢話佢話我唔理。咁你太太係有啲問題。兩個細路仔開家長會啊！呢幾年開家長會。喂，小婉啊，係啊，做咩啊？小河水。咁你太太係有啲問題啊？我最有發言權嘅。你有咩發言權啊？你有兩個喺小學嗰時我。呢個係證明你老婆係唔愛你，因為我最有發言權。點解咧？因為我又以為我匿名嘅先。你講啦。冇匿。因為我嫁第一個老公，我唔愛佢，係非常之抗拒喺床上就打交嘅。你聽唔聽得到啊？唔勒忍啊！你摸我都憎你啊！啱先嗰個咧，佢肯啖，但係佢肯要俾佢老公摸噶，而且佢肯㗎，肯俾佢肥嘅，人哋肥都唔肯俾你肥啊！呢啲都係其次啊！你唔肯溝通已經係好大件事。冇，你唔愛唔使講啦，小婉係唔愛，以後一定係冇標先至係唔會溝通噶嘛。咩都好中意嘅，係唔愛唔使講啦。我落翻去，我以為我匿名嘅。倒數第一咪，佢已經冇晒感覺啦，對你。倒數第一咪，係啊。你本身你自己你不嬲咁多年，唔好講啦，離婚啦唔好用噶啦。你阿小婉係唔愛，本身咁多年嚟咧，你哋嘅相處咧，係咪一開始結婚嗰陣時咁已經係咁樣相處噶啦？一開始結婚嗰時咧，我就覺得佢冷淡咧，佢個人唔出聲，成日都唔出聲咁嘅，比較。文靜咯，即係文靜嗰種嘅。但係佢唔會表達自己中意與唔中意嘅。係冇錯。佢呢個人要估嘅，好辛苦啊！點解做人咁辛苦嘅啫？成日喺度咁諗嚟諗去，倒數第一咪。咪係咯。佢又唔學習，又唔提升自己嘅，又唔去揾人哋傾偈嘅。佢都唔怕悶。唔怕悶嘅，佢就係好悶嗰種人。三觀唔一致，追求嘅東西唔一樣，同埋咧，佢俾唔到你想要嘅嘢，你亦都俾唔到佢想要嘅嘢，就係咁樣。呢個時候衰，好似話齋，我哋嘅年紀，而家我同我老公都唔需要搞呢啲嘢，但係我哋好開心噶，我哋係會瞓覺拖手仔噶。中意嘅人咧，佢會好勒人噶嘛，佢會成日咧對你想入非非，你對佢想入非非，然之後我哋成日會諗住我哋點樣去磨合埋一齊咧，咁樣噶嘛，卡鐵咧同埋卡窿咧要揼釘噶嘛。我哋拖住手仔瞓覺已經好開心噶啦。你已經係啦。我同你講多兩句嘢都開心啦，唔好話拖手仔，唔需要拖手仔，唔需要拖手仔。好啦，阿叔，你節哀啦。我去醫院睇病啊，佢都喺度鬧死我話咁驚死啊，咁怕死。冇啦，係咁散夥啦，冇得救。冇啦，叔啊，一路順風啊！如果你係一個好男人嚟，如果你肯做方丈嘅，我哋就繼續；唔肯做方丈嘅，我就只能夠咧勸你還俗啦。施主，就算佢想去做方丈都好啦，咁樣嘅生活其實好辛苦嘅。我唔想做方丈啊！唔係啊，我如果做方丈，我生活好㗎。40歲，你已經係屋企人嚟噶啦嘛，你可以做西門嘅，你先至40幾歲啫，明唔明啊？施主，施主啊！係咁啦，各散東西啦。係咁先啦，再見啦。上面啦。不如整首歌俾你聽聽嚟，施主。好啊，定係我唱俾你聽啊？沒有心別再拖，好心一早放開我，從頭努力也坎坷，通通都要好過。死啦！唔記得點唱先。來年歲月那麼多，為繼續而繼續。唔記得啦，我都。點唱啊？